電子鎖，電子鎖，唉，又是電子鎖，咁多款式，點樣揀先啱啊？喂，低人，不如等我幫下你啦。喂，好喎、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Felix， 我从事门啊、锁啊相关呢个行业都有十年的经验，我今日咧就会解答一下关于有关电子锁嘅方面的问题。其实市面上咧电子锁就分几大类嘅，主要就有大门的电子锁啦，火门都有电子锁嘅，另外就仲有铁闸的电子锁咯。一般情況，如果你是全新裝修的，係啦，咁如果係一隻全新的大門基本上都可以嘅。但是有幾樣嘢要注意，就是本身個大門出面仲會唔會需要裝到鐵閘，咁就要考慮到鐵閘同門之間會唔會仲有空間。咁某啲電子鎖就未必得嘅，咁呢個係需要即係大家再了解一下嘅。你用緊隻門已經係有把鎖喺度嘅，咁嗰啲情況咧就變咗要睇下你要提供翻你現有門嗰把鎖啲相片啊。可能需要度一度尺俾我哋了解一下資料啊，咁我哋先可以再幫你作出評估咯。一般情況下，電子鎖係可以貨到40mm 至60mm 嘅門嘅厚度嘅，係啦。咁除非你訂嗰只門係特別厚嘅，咁過咗60mm， 咁可能相應要配翻啲加長嘅鎖芯啊，或者配件去俾翻個裝鎖嘅師傅去做翻咯。如果要比較電子鎖和傳統鎖的安全性，我個人都會建議電子鎖的，因為電子鎖它會提供到一些安全性上傳統鎖是沒有的。譬如有賊人在你家的窗入了你家打劫，跟住他推你的門走，跟住把鎖就會發出一個很高分貝的聲響，然而這個動作其實會通知了你電話的，這些傳統鎖都做不到。有些新型號的電子鎖咧，它會提供到可以連埋你電話，可以俾你用一個遙距開門咯。即係譬如你個人唔喺屋企，你可以用個手機就可以撳個掣開門。另外咧，會有翻你出入嘅 record 啦，佢會可以提供到一次性嘅密碼，甚至乎週期性嘅密碼俾啲親朋戚友入屋嘅。又唔可以咁講嘅，因為其實電子鎖咧，佢都有啲入屋嘅方法係可以方便到啲，譬如老人家啊，因為有時老人家啲指紋可能比較粗啲，佢哋會用喺個指紋方便就會比較難啲嘅。咁我哋都會建議翻，可能如果真係老人家用嘅，可能用翻匙卡咯。另外都可以用翻傳統鎖匙入屋嘅。其實呢個唔使太擔心嘅，因為一般電子鎖咧，佢都會有個後備鎖匙，係啦。咁通常咧，我都會建議翻個後備鎖匙，可能擺喺屋企信箱啊，或者你一個安心嘅地方收埋佢先。咁萬一你冇電嘅，你攞翻個鎖匙出嚟開翻隻門，入翻去換翻電芯，可以選擇就去7-Eleven 去買個9波電啦，咁就俾翻個臨時電源俾佢。甚至乎有啲新型號嘅電子鎖咧，佢下面係可以插翻個充電外置充電咧，俾翻電入屋半電芯嘅。門扣其實就好個人需要嘅，即係如果你想再安心啲嘅，即係譬如夜晚屋企人準備瞓覺啦，反扣多一下隻門，咁變相係俾自己一個安心嘅啫。電子鎖越貴，其實只能夠代表它的功能會比較越來越多咯。譬如一些高階的版本啦，即價錢貴少少嘅，咁佢相對地佢可能會多咗指紋啊，同埋就多咗啲電話的功能咯。一般保養咧就勤換電芯咯，我哋都會建議翻咧。約莫半年到就會更換一批全新的電芯俾佢嘅，因為香港呢啲潮濕的天氣咧，有時如果你電芯可能擺耐咗唔記得換嘅話咧，咁佢可能入邊會流啲電池水出嚟，去整壞咗把鎖，咁個保養就會失效噶啦。其實換電芯好簡單嘅啫，只需要打開電子鎖後邊個蓋，用2A 電芯冚埋個蓋。另外我都提一提，其實一般電子鎖我都不建議戶外用的，
係啊，因為户外我都會建議翻用翻傳統嘅機械鎖噶啦。因為點解咧？電子鎖佢個防水性能咧就一定冇傳統鎖咁好嘅。係啊，咁加上如果你户外裝嘅話咧，其實會冇咗個保養噶。其實如果電子鎖咧，你係買行貨嘅話，一般佢都會有翻個售後服務嘅，保養都係揾翻總代理去做翻保養咯。其實市面上咧，某啲公司都會提供到24小時嘅服務俾你去開鎖嘅。一般正常機械鎖嘅鎖匠就未必可以識得去處理，咁都可以揾翻相應電子鎖嘅師傅去開翻啲門咯。咁佢會令到你隻門可以有個最低限度嘅損壞，幫你開翻把鎖嘅。哇！聽咗咁多關於電子鎖嘅嘢啊，下次裝修想換電子鎖，你實識揀啦。喂，唔講啦，呢度啊，呢度，拜拜。